化學系 Second Honour Division A 畢業嘅李樹之先生為我哋講解精簡點咁講呢個咩叫脈衝電磁場，咩叫泰克斯，點樣影響我哋嘅人體嘅好處。唔該曬，超哥。多謝思怡啊！好簡單，今日咧就大家記幾樣嘢得㗎啦。第一，乜嘢叫脈衝電磁場？咁就係叫做 PEMF。OK。好啦，第二樣嘢大家今日都要知道嘅叫 NO。咁呢個係1998年諾貝爾得獎研究嘅物質，不過唔係叫 NO， 係叫一氧化氮。OK。咁記住兩樣嘢得㗎咯。咁你見到幅圖咧，好明顯你會見到咩咧？就係話原來呢個 PEMF 咧係會影響個細胞嘅。一氧化氮咧其實係一啲物質嚟嘅。咁最重要最後影響就係我哋。咁一陣間就講俾大家聽。咁先頭李 Sir 俾啲個案你睇，今日我俾啲論文你睇，但係唔講論文嚇。唔好意思嚇，簡單介紹係我名嚇，呢個我太太嚇。好啦，講一講有啲聲明啦。咁我哋今次嘅講座咧，其實一個教育嘅形式講俾大家聽。即係如果大家對於你身體任何嘅病嘅時咧，你記住揾翻你嘅醫生去處理翻你嘅問題。我呢個只係一個健康教育嘅形式嘅，將一啲科技嘅嘢講俾你聽，而最新嘅研究有啲係2025年嘅出現幾多研究。好啦，我哋練太極有個嘅氣嘅。咁氣係咩咧？咁我又唔係好識嘅，我雖然我都練過太極。咁原來咧，我哋照我身體嘅時候咧，發覺唔同色㗎，即係揾啲嘢照我身體裏邊。原來咧，我哋發覺我會有唔同嘅氣。咁氣係乜嘢啊？原來上網你揾 AI 咧，佢會講俾你聽嘅。咁原來氣好簡單咧，有個叫先天之氣，有個後天之氣。咁一個氣咧就好似嗰個字都唔知點寫啦嚇。咁另外一個氣咧就日常講氣體個氣咁一個先天一個後天嘅。咁於是我就上網啦揾 AI 查咧，原來好簡單啦，你都可以喎。而家用 AI 好重要㗎。佢就話俾我聽，第一個氣咧係咩啊？係能量，係我先天俾呢個能量。第二個氣係咩啊？呢個能量係後天喺我身體嘅。咁如果能量我身體點樣可以有呢個能量咧咁我即係唔睇呢個部分啦，即係俾你睇。原來我哋運動好多嘢咧，都係同呢個 PEMF 係好有關係，同呢個一氧化氮好有關係。好啦，咁咩叫 PEMF 啊？簡單咩叫 EMF 先？就叫電磁波。咁呢個就係太陽嚟到地球嘅所有電磁波。咁你會見到啦，呢啲電磁波咧，你會見到啦。X 光啦，係嘛？咁我唔好講呢啲都係有害嘅呢啲你照 X 光就知啦。咁原來我哋咧喺呢個部分，我手機喺呢個部分係嘛？咁而我哋用緊嘅 PEMF 咧，其實就集中嗱呢個太池咧，其實講咧係做過好多嘅研究嘅。咁例如係譬如落糖尿病啦，譬如係嗰啲血嘅凝固啦、癌症啦，咁嗰啲神經細胞啦，或者係啲血嘅重生啦。咁呢個我唔今日講啦，因為太池咧比較即係太多嘢講唔到咁多啊。咁我哋今日嘅重點咧，其實係想講呢一個嘅係啦。咁我就係想講呢個脈衝電磁場。呢個脈衝電磁場好簡單咧，其實就係一個電磁場。咁呢個電磁場咧，佢會引發到身體裏邊咧產生一氧化氮。呢個就係個細胞膜。喺個細胞膜裏邊之後，我接收咗呢個脈衝電，你踩部機落去啦。個電磁場上咗身之後咧，佢就引發到我哋細胞裏邊產生一氧化氮，其中一個方法，其中一個㗎。咁我今日主要講呢個。咁有咩用咧？咁你睇落嚟知。脈衝電場講咗啦，即係成個冇電，我再講啦。咁一氧化氮係咩咧？你會見到一氧化氮先頭講咗係諾貝爾獎1998年研究嘅氣體啊嘛。咁你話重唔重要啊？咁即係話俾你聽咧，佢係有好多用途嘅。例如先頭你講嗰啲係血呢個血液啦。例如係嗰啲嗰啲血管新生啦，咁甚至係啲凝血即中咗風之後食血藥咧，佢都會食。咁呢度俾睇翻佢關於脈衝電磁場一啲嘅研究報告喎。咁例如咧，第一個係 FDA 批准咗㗎，而且係做骨嘅。咁你最重要啦，你會睇到啦，係批准咗嘅時候咧，咁即係話俾你聽，呢個安全啦，係嘛？咁第二個咧就係講嗰個痛症啦，就例如講嗰個骨折炎啊，即係骨裏面無端端發炎咧，你會好痛嘅。
咁呢個咧都做過咧，亦都係你會見到紅色字咧，即係簡單你一望紅色字，你見到咧係通常佢都會講係有改善啊。咁第三個咧，咁就係講痛症啦。啊，咁你見到啦，亦都係一個顯著嘅減少痛楚啊。好啦，仲有呢個血糖。咁你發覺咧，佢做完之後驗咗血糖咧，佢個血裏邊嘅糖咧係我印象中咧係由11點幾咧係跌到7點幾啊。咁佢當然有即係有一段時間啦嚇要做法。咁咧就仲有咧就係做嗰個男性擔憂嘅問題啊，就係即係不舉啊，不舉啊。OK， 咁呢個都係做到，都係明顯咧，佢有啲參數咧俾佢咧。咁呢一個咧就係講神經線。OK， 即係話，例如我神經突然間可能中風斷咗條線啦，咁點啊？咁佢原來係會駁翻嘅，佢個神經線佢自己生翻出嚟駁對面神經線嘅。啊，咁呢啲就係個神經線嗰個問題。啊，咁所以咧做運動好咧，就做運動嗰啲你見到可能係成年先好喎。但係呢部嘢佢哋會快啲。啊，如果呢啲咁嘅科技咧就好啦，咁啊點解會咁嘅功能咧？原來咧呢個研究就話俾你聽，原來做完呢部機用嚟呢個用咗科技之後咧，你會發覺令到身體個一氧化氮係多咗嘅，會做多啲一氧化氮嘅。咁之後你見到圖啊，如果你做多一氧化氮，即係話呢部機嘅機制咧就由先天之氣啊嘛，咪充電磁場啊嘛，太陽嚟嘅能量啊嘛，變咗個身體裏邊製造到一氧化氮你嘅氣，呢個氣就幫你做好多嘢啦，改善你個身體好多地方。咁呢個咧就係俾你睇下一氧化氮點樣改善糖尿病嘅。今日唔俾啲圖你睇啦嚇，即係有啲好精彩嘅圖畫嘅嚇。不過唔俾你睇，因為時間有限嚇。好啦，咁呢一個咧就係講嗰個對於嗰個一氧化氮同嗰個即係嗰個男性不舉嗰個關係啦，亦都係其實你用個脈衝電磁場去做咧，其實都係經過一氧化氮。你哋買嗰啲即係有啲男性嘅買啲威而鋼嚟食咧，其實都係通過呢個信號去做嘅，但係咧有一半人係冇效果嘅，咁有興趣咧，我將來都會講啦。好啦，咁啊先頭講咗啦，即係經過呢個脈衝電磁場，就經過喺嗰個身體個反應之後咧，產生一氧化氮啊嘛，係咪？好啦，一氧化氮有好多好處喎，咁其實最重要咧，去改善好多嘢嘅原因咧，就係因為血，佢令到個血管舒張，呢個最重要。好啦，咁就簡單講咯。譬如我哋食咗好多糖，食咗糖落去，咁咧你個身體咧會產生胰島素，咁呢個細胞咧就會點啦？例如任何細胞都會㗎啦，任何細胞都要糖㗎嘛，係咪？好啦，佢就係令到身體裏邊產生咗信號，而呢個信號最重要咧就係會令到你嗰個身體裏邊咧就做咗個蛋白質，呢個蛋白質點啊？將啲糖吸咗落去，而呢個過程咧係需要一氧化氮。咁即係如果你做到一氧化氮，咁你個糖尿血裏面嘅糖分咪開始慢慢改善咯，係咪啱啊？好啦，咁問題一氧化氮有咩問題咧？身體會自己做嘅，不過去到50歲之後咧，你會發覺得翻半，係咪？咁啊好多原因啦，咁有興趣可以再聽啦，啊！咁而呢個一氧化氮佢唔夠嘅時候，就令到咩啊？粥有硬化，血壓高。好啦，咁要解決點樣啊？有食嘅方法，不過唔詳細講 ，OK？ 啊，好啦，咁啊，我講到呢度啦 ，OK？咁啊，多謝大家。